ABA 三成啊。1 2 1 2 3 4。開始啦喎嚇，我哋教個先啦。係咯，上手嗰陣點打？係啦，即係低嘅。有邊個想出嚟試下？上次我見到呢人，會咁樣啊？好嚟，等我嚟啊！有嘢冇問題嘅，等我整到少少嘢先。大家低少少先，好好整。咁我哋第一次就會用拍子機啦。OK， 阿先，阿林俾個 number 我啊。8 OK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嚇？安全牌喎。咁啱咯。個維普又嚟。嚟啊！第一次係自選㗎嘛？你選咯。係咯，第二次就佢選啊嘛。係啦，冇錯啦。你講咩啊？個 tempo 都係80啦，係咪？呢個要想快啲。快少少。哦，90好冇？好嘛？得唔得？之後有啲嘢喎。嚇？咩？揀咩嘢？我哋揀。哦係啊，sorry，都係即係3同4，3就 A，4就 B。好。好，係啦。即係好精明係嘛？啱咗啦。呢個。1 2 1 2 3 4。
得唔得 ？OK， 但係你人就好似唔係未翻到嚟啊。OK， 下次唔好食咁。可能你係會係第一次。OK， 咁係唯獨是個 B 嘅sorry 第三次唔係 B， 即係第三次嘅 A 咧快咗，得唔得？可能要你快過個拍子機，要減翻慢啲。OK， 咁但係整體都幾好啦，即係好穩定啦。咁啊，第二次睇下可唔可以做多啲嘢啦，即係可能喺第4、第8呢啲做多啲嘢，做一啲 fill in 咁但係整體都幾好，得唔得？咁啊同埋最 sorry 唔好意思，最尾 roll 都係可以長少少，即係其實佢首歌係比較慢啲係咪？咁你個 feel 就唔使咁激烈，即係唔使，即係同之前可能有啲唔同，可以慢慢地都可以 roll， 得唔得 ？OK， 好唔該。比較碌爆啊呢段。7嘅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咪留喺大細力咯，唔係，或者你可能你3個段都係差唔多。咁其實頭先我做就可能 B 就陣間大聲啲嘅，因為 rhyme， 咁去到 A 陣間可以細啲嘅。你講你啊？係啊，即係佢就冇咁嗰個 A B 就 A B A 就冇咁。即係你想有分別啊？唔係，即係我哋做一大。可能你即係頭先我哋就咁打就可能成件事都係比較平少少，即係可能佢哋個 Y 係翻個 A 可能細啲。3同4，講都係3同4。咁 tempo 幾多啊？即係90，使唔使要慢翻啲？我就玩就80咁樣，因為冇乜所謂。最難啦，80。要加。OK。要加好多嘢。咁啊，第一樣嘢咧個 tempo 得唔得？開頭快咗得唔得？快咗少少得唔得？咁之後都幫你停咗。咁啊，去到 B 嗰度再撳翻就好啲啦。去到第3次 A 又快咗少少啦。咁同埋個 form miss 咗個 form 係咪？打得下早咗啦，從埋中間嗰段 OK。咁可能都幾有信心嘅，打得一下咧唔好對咯，唔好有信心啊。咁就點啊？陳友南？如果個 beat 慢即係快咗好多。阿邦咧？應該俾啲信心應該 OK 嘅。係啦，應該可以嘅，即係驚嘅。係啦，驚驚地咁啦，同埋都幾難，因為驚聽住個拍，所以其實咧你可以其實當你聽唔到，你要細力少少，咁你就會好啲嘅，即係睇下佢哋咯，可能甩咗咧，睇下佢哋會知道，因為其實點樣睇咧，
其實我都唔識睇嗰啲符咁但係我知道咧，嗱你聽到咧，譬如 in case 即係可能甩咗咧，咁你見到譬如第二行咁咧，頭兩個 bar 係一樣嘅，係咪？係咪？第二行呢兩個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咯，個英文字一樣噶嘛，哦應該嚟講，即係睇呢啲啊，即係咁樣圖。之後第三四又係一樣噶嘛。咁你見嗰啲人嘅手一喐咁就咪照咯，係咪？可能都係咁樣。唔係即係有時可能唔知喺邊就見到佢喐啊，就應該係㗎。feel 到啊！我唔聽㗎，我唔識聽嘅啫。佢一喐就係㗎，係咪啊？會唔會㗎？應該係會㗎嘛，應該可能都係咁啦。咁你 2K 咗咧，最尾你咪睇到咯。你喐就係轉啦，一喐就係轉。即係可能自己會迷失咗，就會睇下。因為好明顯嘅頭，即係有時可能當然啦，你可能你有啲第三行甩咗，你梗係好難追啦。咁可能你有時可能唔係好清楚喺度邊，因為佢第一行係喐咗3次嘅，第二行喐咗2次，其實都幾易睇嘅。咁呢啲如果係 blues 嚟講，即係你唔同其他咧，個 chord 都轉咁咧，咁就好難。blues 好易嘅，得唔得 ？OK， 咪喐。因為而家都係唔係好複雜啊嘛啲嘢，咁開就喐咁嘅，應該就係 OK。咁啊，整體都幾好 OK。我想講咩咧？仲有我 base 可以細少少，你個 OK。好，唔該 ，Jackie 俾個 number 嚟啊，好嘛？9咁長嘅做啲唔緊要，好有耐性嘅，得唔得？有4個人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你咧？你咧？好。好，好有信心啊！今日好似係啊，你好勁咁啊！都好耐啦，講係嘛？講死。個 tempo 你翻幾快啊？80咯。好。最慢嗰個啦。好。80係慢嘅 Jackie，例如係慢少少。